想同朋友或者另一半過一個超無謂嘅聖誕，呢個商場幫你準備好晒。點解會播我部機啊？嗱，我咪玩啦。就咁嘅，係10分鐘嘅。我嗰邊都有一部嘅。有啲狼狽啊，有啲狼狽咯。呢單嘢係有啲狼狽嘅，不過小朋友玩得好開心。嗰先未開。呢個係喎，呢個係向高喎。嗰個呢個你咁樣用咧就 OK 啦。哦，係喎，好似都 OK 喎呢個。但我真係唔中意 Hello Kitty，不過我覺得 OK。嗰間屋嗰個聖誕樹好靚，呢間屋個聖誕樹唔錯嘅氣氛。小鑑，但係個個都係咁玩，我幾靚喎。嗱呢個方位咧，呢個方位幾靚，我覺得呢個方位應該。我又唔好 expect 佢啲裝置係有幾強大啦，算係咁啦。佢呢一啲位咧冇機器，但係都做多少飄雪效果。唔可以靠近啊！你個仔。好驚喎！叫我推走埋架車，唔好整到啊！係咪啊 ？Baby 唔中意啲雪係咪啊 ？Hello，Baby 唯一 enjoy 嘅係咪啊？係喎，10分鐘嘅咋。